打麻雀有小牛零九同 OK， 新素材啊！大麻雀啊！好，摸多隻白板，而家手上2隻白板。但感覺嚟叫糊都係有啲距離啊！碰咗隻南風先。好，打2萬，而家 I 牌叫糊。OK， 挨到啦，叫糊啊吓。我口乾啊你明？我就啱啱叫不過。OK， 卡窿9隻馬，2隻白板唔成，我搭車走噶。講到車，最近春暖花開啊，我想換部6座車同屋企人去自駕遊。我嗰部20款寶馬3系喺瓜子賣咗16萬，點解賣得咁高？因為我瓜子賣俾個人，冇中間商低價收加價賣，俾中間環節食咗嘅錢分返去買賣雙方嘅口袋裏面啊！聽講買家都慳咗唔少錢。如果你哋要買車，我強烈推薦瓜子，賣俾個人價更高。呢個起手牌非常之好啊！摸對9萬先。卡窿2索，咁我打個靚女咯。而家 I 牌叫糊。打埋隻8萬。OK， 挨到，咁而家叫啦。打返佢，而家等碰等拖牌，碰拖牌。拖1筒都食咗，咁我打3萬啦，我拖返隻3筒咯。細童子佢哋都唔點要咁，我自己碰咗7筒。唔好啊！搞呢啲啊！咩？3萬我打咗啦。拜拜。過茶啊家，冇計。自摸10隻馬，第3鋪。好，起手牌都係相對整齊嘅。冇。處理下啲19先啦。不過其實而家 I 牌都叫糊噶啦。OK， 咁就打隻3萬，而家叫糊。卡窿5索500筒，唔碰。好，摸到5索就打4索啦，而家拖牌。OK， 8筒自摸啦，10隻馬都係。最後一鋪。冇辦法，個人一見到有品質好，咁玩話好嘅，唔係啩？咁玩話好，又摸隻白板先。而家 I 牌都叫糊嘅。咁啊，打隻3筒啦。
你有檸檬茶？係真啊！你冚咗，我睇啲你我就係陰陰嘴。睇緊大杯杯，我睇緊大杯杯。唔係啩？啊，有啲咩睇衫嚇？呢個咧老嘅，係成日自己人摸，要唔要飲？咁啊，咁唔通我打你一索，打一索咯，始終都係挨牌叫喎。你打啲拋打緊係。你打我隻西喎。OK，挨到，咁我就500萬選打啦，叫冇啊，喺度快啊！冇啊。碰拖牌，對家碰啊！哎呀，絕張白同自摸10隻嘛，超正，點陣至破啦！